今次放電主義嚟到沙田，沙田區有3個兒童遊戲室。之前介紹過車公廟附近新田圍村嗰一個，呢個係沙田區3大遊戲室之二。佢位於沙田銀城街35號嘅圓洲角體育館近第一城站，比車公廟體育館嘅320平方米，呢個場更加大，有324平方米，都算全香港數一數二。所以我好中意帶細路仔嚟，交通都算方便，近馬鐵，只係附近冇乜餐廳，或者要行遠啲啦。咁玩完呢都冇地方可以即刻食到嘢，呢方面呢就冇咁方便啦。不過呢，體育館空間呢非常之寬敞啦，好開心啊！呢度都幾好玩嘅，呢度嗱。呢度要爬高啦，跟住玩呢個攀石，可以落去啊、上去啊，最好就上去，因為如果你落去撞到人啦。有個滑滑梯啦，呢個就俾人跳嘅，跟住就可以落返嚟啦，可以跳嘅，如果你想跳就。呢個係可以當滑滑梯或者爬上去都得嘅。呢個就係可以扮滑滑梯啦，好多個都可以扮啦。呢個遊戲室係好多滑滑梯嘅，所以都幾好玩嘅，唔使爭啊。係啊。好啦，到嚟啦！呢度就爬咧，又有個細滑滑梯啦。咁個滑滑梯唔係太刺激嘅啫，好短嘅，幾米啦，但係又未至於好長嘅滑滑梯，即係好短咯。可以講成個遊樂場唔係成香港嗰啲啦，即係呢個遊樂場成個嘅呢個圓洲個遊樂場最短嘅滑滑梯。咁就有人像啦，所以好核突，但係我覺得靚咯，但係我細佬話核突。嗱，可以爬嘅，跟住就係玩嗰種滑滑梯啦。而頭先嗰個復活島嘅人就可以捐嘅，嗱就喺呢度啦。爬 bingo， 爬上去就佢好似有個牌寫完唔得嘅，又係捐山窿啦。跟住跑啦，跟住就上啦。咦？有一陣，頭先嗰件衫係我着嗰件呢，今日。你遲啲片可以見到我着同一件衫嘅可能。好，咁我哋可以喺呢度玩爬嚟爬去啦。好似蜘蛛俠爬落去爬上去啦。呢度就係排隊位置啦，就喺呢度啦，要坐嘅。拜拜，下次再見。